哇！咦，嗰度有 WiFi 喎。Hey yo，華總，呢排有冇聽過學生會嘅 WiFi？WiFi？上網嗰啲啊？唔係啊，佢哋係由一個14個人組成嘅內閣。佢哋14個人做嘢做成點㗎？毫無破綻啊嘛！咪係。佢哋有咩特別先？佢哋唔會企定定響度，得正正響度，坐定定響度，乜都唔使做。而且咧，佢哋中熱情奔放，創意無限。多謝。你知唔知啊？佢哋揾福利揾到。我搏晒老命啦，大鑊！堅定流啊！講幾個優惠嚟聽下。堅過成堅啊！嗱，好似我哋成日去打邊爐嗰間咧，8號啊嘛。係啊，嗱，仲有手作同埋文具廊，仲有。果然係名不虛傳。唉，其實我最想要咧係主題公園嘅優惠咯，啲飛啊貴到死啊！誒 ，WiFi 佢哋好似有揾喎。Are you serious？我 Google 咗啦。吓？真係咁厲害？真係咁厲害？佢哋啊，除咗好筍嘅福利之外啊，仲有一流嘅服務添啊！真係咁緊？你話係咪？冇得彈。咁就投 WiFi 啦。Excellent，非常好。